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可能大家望到呢個咁靚樣嘅前級嗰陣時呢，或者有不少朋友呢，對於 HSE 呢一個嚟自瑞士 high-end 音響品牌呢，或者會覺得有啲陌生嘅。不過我可以喺呢度呢係預先張揚 ，HSE 呢絕對係一個貨真價實嘅極品音響品牌。咁旗下嘅產品呢，雖然係只有得寥寥幾款啫，不過件件都係精品，不論係設計啦、製作啦、用料、外觀還是音效呢，都係非常出色嘅。咁喺短短幾年間呢，就已經喺頂級音響圈子裏邊呢係揚名立萬嘅。條片開始之前，提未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朋友，記得撳咗個 subscribe 掣先，仲有撳埋隔離嗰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資訊啦。仲有，就算你已經 subscribe 咗，都可以 like 咗呢條片先。多謝大家。咁而呢個 Masterline 8前級放大器呢，正就係 HSE 咧係最新面世嘅產品嚟嘅。其實 HSE 咧係 Huber Swiss Engineering 嘅縮寫，咁係電子咧同埋信息學工程師 Robert Huber 咧1987年喺瑞士蘇黎世咧係創立嘅品牌嚟嘅。咁佢自己本人咧1981年咧係受聘於瑞士專業錄音同埋廣播器材生產商 Studer。咁啊，先後咧係任職開發工程師啦，同埋研究與開發部門嘅高級主管，並且為 Studer、Soundcraft 同埋哈文咧係成功註冊咗14項國際專利嘅。咁啊，當 Studer 喺2013年結束咗瑞士嘅業務之後咧，咁啊 Robert Huber 咧咁啊全身投入發展 HSE 啦。咁其實咧 HSE 早喺2000年嗰陣時咧，就已經推出咗效果超卓嘅錄音室專用嘅甲類放大模擬均衡器 EQ1， 咁結果咧就獲得全球超過50家著名錄音室咧係選用嘅。咁啊，由於錄音室嘅業務咧近年嚟就一直走下坡啦，咁令到 Robert 咧就意識到咧需要轉向民用音響市場咧係嚟尋找商機嘅。不過咧佢係將目標咧係瞄準咗高端音響消費群嘅 high-end 市場。咁佢憑住多年嚟喺專業音響領域累積嘅豐富經驗同埋實力，咁啊前後咧一共花咗3年時間。咁喺2019年咧就推出咗 HSE 民用器材嘅第一件產品，係叫做 Masterline 7呢個唱頭放大器。咁啊 Robert 咧從最基礎嘅線路設計啦，到整份線路嘅排位同埋佈局、零件嘅配置、品質嘅挑選同埋精密配對。咁都係咧以一絲不苟同埋不惜工本嘅態度咧嚟執行嘅。就算係機箱嘅外觀設計同埋製作，咁佢都特別委託瑞士著名嘅工業設計同埋機箱製作公司呢個 Elgra Group 負責嘅。咁結果咧就打造出一個外形極具美感，而且帶有傳統模擬器材味道嘅薄身機箱。咁佢係以 CNC 車製嘅8mm 厚嘅實心鋁合金板咧係組構而成嘅，咁而佢個面板咧係更加厚達20mm㗎，咁啊機身咧係非常之堅固紮實，並且經過仔細打磨同埋用玻璃珠噴砂咧係作外觀處理，咁啊完成度咧個手感係極佳嘅。咁面板中央咧係設有兩隻樣子非常之經典嘅大型音量針標，兩大四細一共6粒旋鈕，同埋一啲金屬部件咧都係鍍上24K 真金。咁呢一台唱放咧係俾人一種優雅而又帶有貴氣嘅感覺嘅。咁啊為咗進一步增強機箱嘅隔震功能咧，咁啊廠方特別咧就用 CNC 咧係車製咗一個24mm 闊啦，乘15mm 厚，咁啊帶入一個弧度三角形嘅實心鋁合金支架底座咧嚟承托主機嘅。咁另外咧 Masterline 7咧都係採用外置嘅分體電源供應嚟進一步隔除電源噪音嘅干擾嘅。咁 ML8前級咧就同 ML7嘅外形啦、構造啦、尺寸同埋重量咧都幾乎一模一樣。咁啊製作嘅工藝咧
同樣係無懈可擊嘅。不過唱放同埋前級嘅功能係有所不同啦。咁面板同埋背板嘅設置咧，當然咧係會有所分別噶啦。咁喺面板左右兩邊嘅4粒旋鈕仔咧，就係分別負責左右聲道嘅高頻咧同埋低頻嘅等化曲線嘅調校。咁左右兩粒大旋鈕咧，就分別係訊源輸入嘅選擇咧，同埋音量控制係兩個重大嘅功能嘅。咁左邊4粒小撥桿咧，就分別係等化線路嘅開關啦、正上反上嘅選擇，同埋兩份輸出端子嘅 mute 啦。對下咧仲增加咗一個6.35mm 嘅耳機輸出端子嘅。咁中間咧係兩隻相同嘅音量針標。咁右邊咧保留咗兩粒咧相同功能嘅小撥桿。咁分別咧係音量掣嘅燈光開關咧，同埋針標擺動嘅幅度嘅。對下咧亦都增加咗個調校左右聲道平衡嘅旋鈕仔。換句話講咧 ，ML8 同 ML7 喺面板上嘅分別咧，只不過係多咗一個耳機插口同埋一個小旋鈕嘅啫，以及咧係減少咗兩支小撥桿嘅。咁背板嘅設置咧就相對簡單啦。咁左右兩邊咧分別設有兩個聲道嘅8組訊源輸入同埋2組輸出嘅 XLR 端子，以及咧係8組獨立調校輸入增益嘅微型旋鈕。咁中央上半部分咧係預留俾額外選購咧由瑞士數碼專家 Y 史設計嘅解碼模組咧個安裝位嚟嘅。咁而下半部分咧就係分體電源嘅輸入端子啦、電源開關同埋地線端子嘅位置。一個比較細型嘅分體電源機箱裏邊咧係內藏咗隻特別訂製嘅120VA 環牛，並且設有湧浪電流限制器同埋市電直流嘅濾波器嘅。咁打開咗 ML8 嘅頂蓋咧，就見到佈局非常之整齊嘅，用盡靚料嘅精彩內涵。基本上咧，佢係採用同 ML7 咧係相同嘅線路佈局嘅，咁係雙單聲道全平衡嘅 A 類放大設計。咁採用咗12份 HSE 設計嘅分立式 A 類增益級，同埋2份0音 A 類超低噪音嘅 Headamp。整份信號通道咧都係全平衡、分立式同埋高電壓設計。咁機裏邊嘅信號接線咧都係 HSE 用 Teflon 絕緣嘅純銀線。音量掣咧係 Elma 全平衡嘅47級旋鈕掣。咁佢選用市場上咧係最優質嘅零件，咁包括 Elma 啦、GoPoint、NKK、Panasonic、Vilma、Neutrik 同埋 Shanta 嘅產品。咁同時咧都係經過廠方咧係用人手嚟篩選同埋配對。咁最大零件用差值咧只係得0.1%。咁ML8嘅技術參數咧係高得令人吃驚嘅。嗱，咁噪音咧 ENI 噪音咧係-144嘅 dB， 總諧波失真咧係低於可量度嘅水平。咁頻率響應咧係1.5 Hz 直至到1個 MHz， 串音咧係大過120個 dB。咁如果單論數據咧 ML8咧絕對係名列前茅嘅。不過佢最大嘅亮點咧就係嗰份超級透明同埋冇添加嘅音效特質。咁到最後咧係聽 John Williams in Tokyo 呢個黑膠版咧，哇！呢個錄音效果咧係非常出色嘅。咁今日 John Williams 咧已經係成咗教父級嘅作曲家啦、指揮家同埋電影配樂名家。咁齋藤紀念管弦樂團咧喺佢嘅指揮棒下咧係有極精彩嘅演出嘅。咁所有團員咧都全力以赴，盡展所長咧係嚟演繹大師嘅經典作品嘅。咁聽超人進行曲啦，同埋帝國進行曲啦 ，ML8咧都播得非常之生動。咁而樂組咧每一個聲部嘅結構緊密啦，整體音色融合得有如水乳交融，絲絲入扣。咁銅管樂嗰種火辣璀璨，同埋敲擊樂嗰種充滿能量同埋衝擊力嗰種演奏咧，將樂曲嘅電影感咧係發揮得淋漓盡致，聲音細緻同埋氣勢咧係兼備嘅。